嗱呢度咧就係井頭花，呢度咧就係彩虹欄杆要上嘅，呢度就係麥理浩徑嘅10段，呢邊上。都幾舒服啊！呢度，雖然今日都係30幾度啊，但都要練下腳力嘅，揾啲簡單啲行下咯。如果唔行咧，肌肉咧就會退步㗎啦。周圍都有蟬聲。幾舒服。好啦，嚟到呢個位咧，嗱有左右兩邊，翻兩邊行咧都係樹圖同龜嘅，都冇乜所謂嘅呢度上。都係去翻呢條路。呢度上。哇！好大條雞公蛇啊！見唔見到啊？嗰條尾啊！哇！幾大條！啊！呢條尾雞公蛇個頭好大條。咬人嘅，避一避先，停埋一邊，慢慢過去冇事嘅。嗱，慢慢過我哋冇問題嘅。嗱，佢跳咗落去啦。嗱，幾大條，好大條雞公蛇。好，唔好理佢啦，我哋鐵欄呢條斜路上。聽啲人講咧，如果俾雞公蛇咬到咧，話要雷公響先至放㗎喎，唔知定假啦。聽就咁聽啫，咁啊真係冇考究呢樣嘢。咁有冇人真係俾雞公蛇咬過咧？可以留低留言講俾我聽㗎。嗱，繼續呢度往郊野公園院上。好啦，而家啫就開始上山，嗱，跟住樓梯上，隔離有鐵絲網嘅喎，好似軍事禁區咁啊，好似啫，梗唔係啦，因為隔離嗰個咧應該係嗰個儲水庫嚟嘅。嗱，呢度麥理浩徑10段，嗱呢度開始上樓梯㗎啦。啊，好多蟬叫啊！唔知呢啲係咪叫秋蟬咧？但應該唔係啊，而家夏天嚟㗎。好，繼續上。好啦，而家上到嚟呢度啦，呢度係咩咧？睇個 M199，M 點解咧？
啲麥理浩徑咁解，呢度叫麥理浩徑10段，繼續呢度上。上到有艇啦喎！嗱，呢度有2張凳，如果攰可以去唞下嘅。嗱，呢度大欖郊野公園，右邊呢度，呢邊過去，我哋就唔係啦。我哋而家去彩虹欄杆。嗱，彩虹欄杆左邊上。嗱，呢度有咩啊？警告任何人士在郊野範圍縱火乜咁啦。好，繼續呢邊。呢個艇嚟，呢度擺咗好多佛像啊，唔好拎佢啦。嗱，呢有個艇，呢度可以休息嘅。我哋繼續呢度行。嗱，呢度有個小型嘅儲水池啦，洗下手好啦，唔好洗面啊。唔知有冇阿米巴變形蟲呢啲。繼續行。呢邊繼續行呢，又可以上到九景山，又可以去到彩虹欄杆，睇你自己揀啦。去到呢度有個牌啦，嗱，何福堂置樂花園就呢度落返去啦。發射站虎地村，藍地水塘就呢邊上，景峰花園、嶺南大學就呢邊去，跟住呢度都係經過彩虹橋噶啦。嗱，屯門青山發射站啊，對面嗰度。好啦，過咗呢條綠色欄杆，已經係進入彩虹橋嘅範圍啦。嗱，咩叫彩虹橋咧？見到啦，嗱，紅、橙、黃、綠、青、藍、紫，嗱，7種顏色喺晒度。有名叫7色彩虹啊嘛，就咁解咯。嗱，呢有個廟，天后娘娘。好啦，嚟到度睇下風景先。嗱，青山，嗱嗰邊啦，屯門碼頭啦。嗱，好遠好遠見到啦，港珠澳橋。嗱 ，V City 喺嗰度 ，V City 啦，見到啦，啲龍門啦，卓爾居啦。嗱，杯嶺商道咧就喺呢邊上噶啦，經過青山。跟住連山脈呢邊過，去到最後呢個，嗱呢個源頭山，跟住再落去靈道寺，呢叫杯嶺商道。行下咧，無端端落雨喎。好啦，要走返嚟呢個彩虹徑道啦。
嗱，呢個彩虹亭啊，有個亭喺度，你睇下出邊，哇！落雨落得幾密，好在有個亭喺度避雨。出邊都睇唔到啦，白茫茫一片。冇啦冇啦，行唔到噶啦，要完啦，呢個旅程算數啦。想再行都唔得啦，太大雨。好，拜拜。